Hello，我係阿鐘啊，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勾呢一個好得意嘅立體嘅鬱金香鎖匙扣啦。咁呢個鎖匙扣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到花嘅部分咧就係十字短針啦，跟住葉嘅部分咧就係中長針，包裝咧就係長針，然後個蝴蝶結咧就係鎖鏈針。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勾織嘅基本針法嚟嘅，咁所以大家其實跟住勾咧就一定做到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用2.5嘅勾針啦，就加4股嘅棉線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會勾咗呢個花嘅部分先嘅。咁花咧就會係用一個環形嘅起針，十字短針咁樣去做嘅。咁大家可以跟住做啦。咁嗱，首先我哋翹咗條冷先啦，一隻手揸住條冷，另外一隻手咧就咁樣搭住嗰個尾指啦，跟住喺中指、無名指前邊、食指後邊。然之後咧，就再拉過去中指、無名指後邊，扳翻前嚟，咁形成咗一個交叉位喺個中指前邊。我哋大拇指撳住，係啦，撳住個交叉位，跟住尾指可以咁樣收翻埋，夾翻緊呢條冷啦。跟住咧，勾針就由中指呢個位入，跟住咧就拉呢條冷出嚟啦，向住自己轉上嚟。跟住咧，勾針就搭住條冷，翹條冷啦，拉過呢一個線圈，係啦，咁咧就形成咗一個活結，就鎖咗喺呢個大嘅線圈上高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要正式開始勾啦。咁第一個圈咧就係會勾6個十字短針嘅。咁十字短針咧就係勾針喺呢個線圈度穿入去，跟住咧勾針咧，搭住嗰個線啦，翹佢出嚟，翹出嚟之後咧就見到啦，勾針上高而家有2個線圈啦，我哋勾針咧就再搭住條冷啦，翹一個圈，跟住就拉出嚟啦，一次過就拉2個線圈出咗嚟啦，咁咧就形成咗第一針啦。咁咧大家咧勾咗第一針呢一個 V 字。咁樣咧就為之一個針目。咁勾咗第一針之後咧，大家咧就攞個記號扣穿住喺呢個位先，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咧就要喺呢個位咧就做一個引拔嘅。咁穿住咗呢個位，係啦，好。咁而家勾咗第一個十字短針咯，我哋跟住咧就勾多5個啦。咁再做多次俾大家睇啦。勾針喺呢個窿度穿入去啦，跟住勾針咧搭住呢條冷。勾佢出嚟，有2個線圈啊嘛，跟住咧勾針就搭住條冷咁樣翹一翹，拉呢條冷出嚟，又係一次過出晒2個線圈。咁而家咧就有第2個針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第3針咯，又係啦，翹入去，勾針搭住呢條冷啦，拉佢出嚟，2個線圈，勾針搭冷翹，一次過出晒2個線圈。第3啦，跟住再嚟咯，第4，然後第5，最後一個第6。好啦，勾晒6個短針喺呢個線圈上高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扯緊佢啦。跟住就可以拆咗記號扣呢個喺呢個針目啦，第一個針目拆咗個記號扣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入針啦，喺呢個位度做一個引拔先。咁引拔咧就係就咁穿入去啦，跟住咧翹過呢條冷出嚟，一次過出埋呢一個線圈，一次過出晒，咁咧就變翻1個線圈喺呢個勾針上高啦。咁呢個咧就為之咧係一個引拔啦。咁引拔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鎖一針。嗱，鎖一針咧就係起一個鎖鏈針啦，勾針翹冷咁樣拉佢出嚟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引拔之後一個鎖鏈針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起立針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勾完一個引拔同埋一個起立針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勾第2圈啦。咁第2圈咧就係每一個針目裏邊咧，我哋要勾2個十字短針。咁嗱，我哋頭先
喺呢一個窿窿度做咗一個引拔啊嘛，同埋一個起納針啦。咁我哋而家繼續啦，都係喺呢度，因為呢個咧係上一個圈嘅第一針嚟嘅。我哋繼續喺呢個第一針度咧就做個加針啦。咁加針其實咧同勾短針嘅方法一樣，只係同一個窿窿裏邊咧，我哋做2次啫。嗱，咁都係啦，穿咗入去之後勾針，勾呢條欄出嚟啦。咁有2個線圈喺上高，勾針橋，一次過拉晒2個線圈出嚟。咁我哋又係啦，同樣都要攞個記號扣圈住第一個針目，因為一陣咧，我哋咧又係要喺呢一度做引拔啦，同埋做起納針，咁所以咧就勾住會清楚啲啦。因為我哋有上一圈嘅針目啦，又有起納針啦，驚大家會亂，咁所以新手咧就我哋要咁樣做翻個記號扣就會清楚啲啦。咁我哋而家勾咗第一個針目啦，第一個短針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喺翻同一個窿窿度就繼續勾埋第二針啦，穿入去咁樣勾出嚟。其實勾法就同頭先一樣嘅啫，不過咧我哋就要記住喺每一個針目裏邊咧就勾2針。咁而家勾咗第一個加針啦，跟住咧喺第二個針目啦，又係啦，穿入去勾出嚟，勾1個啦，再同一個窿窿度穿入去勾出嚟，第二個，咁呢度係第二個加針啦，跟住繼續啦，第3。咁其實你哋咧就可以繼續用呢一個方法，就要做6個加針嘅。咁6個加針咧，即係話咧總共咧呢度咧，我哋咧就係會勾12針出嚟啦。咁一陣間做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同大家一齊數一數係咪12個針目啦。第4個加針啦，第5、第6。好啦，做完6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同翻第一針引拔啦。咁 before 引拔之前咧，我哋嚟睇一睇啦。嗱，同大家數一數，我拉長少少，你哋可以唔使掹個針出嚟嘅，我呢度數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度係一個 V 字啦，係咪？咁呢度係1針、2針、3、4、5，呢度係第6，跟住就7、8、9，呢個係第10，跟住就11、12。係咪？大家係咪都勾到12針？好啦，咁呢一圈勾完12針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同頭先加記號扣呢個位咧，就嚟做一個引拔啦。咁就穿入去，跟住咧就勾條欄出嚟，直接帶出埋呢一個線圈，咁就為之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之後，我哋咧就做一個起納針，跟住咧就可以勾第3圈啦。咁第3圈咧，我哋咧就要係一個短針一個加針，一個短針一個加針咁樣循環咧，就勾晒上高12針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勾第一針先啦。第一針咧就喺翻頭先引拔嘅嗰個窿窿啦，同一個窿窿度入針，勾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針。咁記得啦，又係加翻個記號扣啦。好啦，第一針我哋做咗一個短針，第二個針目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個加針啦。加針即係喺同一個針目裏邊，我哋勾2個短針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到第3個針目咧，我哋咧就係要做一個短針。第4個針目咧，我哋做一個加針，即係第4個針目裏邊，我哋要勾2個短針喺裏邊啦。第5就係一個短針。第6咧就係一個加針啦，咁即係話其實喺第1、3、5、7、9、11係啦，1、3、5、7、9、11類嘅針目咧就係做短針，跟住2、4、6、8、10、12咧就係做一個加針啦。咁大家其實咧就循環咁樣做，咁最後勾晒呢一圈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會得到18針嘅。咁大家勾完之後咧就可以數一數啦。咁一陣咧，我勾完咧就同大家一齊數一數啦。好啦，咁勾晒呢一圈之後咧，我哋就數一數，睇下係咪18針咯。好嗱，咁咧呢個就係第一針啦。第
大家都可以睇一睇你哋嗰個勾出嚟嗰個植物上角，呢個係第一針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呢個係第8啦。跟住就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然後就15、16、17，最後呢一針18，係咪？咁大家都勾到18針啦。咁18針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除咗呢個記號扣，咁咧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咁都係啦，喺翻就係頭先記號扣嗰個位啦，入針，跟住勾佢出嚟，一次過拉晒出嚟。咁咧呢個就係一個引拔。引拔之後，我哋就做一個起立針。咁我哋咧其實而家咧就勾咗3圈啦。嗱，呢度第1圈啦，呢度第2圈，跟住呢個咧就係第3圈啦。好啦，勾完3圈之後咧，跟住第4圈咧，我哋咧就係每一個針目裏邊咧就勾一個短針，咁樣勾入去，拉出嚟。好啦，第一針記得啦，又係加翻個記號扣。跟住而家勾咗第一針啦，第2針就喺第2個針目度做啦。因為我哋上一圈做咗啲加針之後咧，就有18針啦。咁今次我哋呢一圈咧就唔加唔減，總之咧就一個針目勾一針。咁最後咧都係勾咗18針嘅。咁你哋可以一路勾一路數啦。我自己初初都係咁樣嘅，一路勾住就逐針咁樣數。咁而家我勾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哋叫做十字短針。十字短針同埋普通短針咧嘅勾法其實都差唔多嘅。咁但係如果通常我勾呢啲公仔啊、花花或者係咯，即係一啲立體嘅嘢咧，我自己咧就會鍾意用十字短針，因為十字短針勾出嚟嗰個pattern 咧望落去咧就整齊啲嘅。因為佢嗰個短針咧，佢做出嚟係好似一個交叉一個十字咁樣啦，咁所以咧勾出嚟咧就會一格一格咁樣咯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度咁樣見到一格一格就整齊啲嘅，咁所以我自己咧就會鍾意用呢一個。好啦，咁咧嚟到呢度咧就用第一個針目又係做一個引拔啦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勾咗第1、2、3、第4圈咯喎，跟住咧我哋咧就第5、6、7、8之後嗰4圈咧都係一樣啦，就係勾18個短針啦。咁大家都係一樣咁勾，咁大家就可以自己試下勾埋另外嗰4圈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勾咗第8圈嘅最後2針啦。頭先就勾咗16，而家17，跟住就18就最後一針咯喎。咁咧就同頭先第一個針目做一個引拔，咁咧就引拔之後咧就咁樣扯實佢啦，拉條線出嚟，跟住我哋咧剪咗佢就得啦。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咧就留翻長少少啦，一陣間咧我哋咧就要做一個縫合嘅。咁拉長佢之後咧就係啦，咁就做咗嗰個花個頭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咧就需要咧就用鐵線，就需要用一條鐵線。咁鐵線咧就喺下邊呢個先啊，嗱呢度俾大家睇清楚啲。我哋頭先做環起嘅時候，即係環形起針嘅時候咧，嗰個窿窿，咁我哋咧鐵線就喺呢度穿入去。穿入去之後咧，個頭咧我就會咁樣翹2個圈，翹2個圈之後咧，咁就等佢即係你扯嘅時候就唔會甩咗出嚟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大家塞咗條鐵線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將呢個頭先我哋剪斷嘅個線頭咧，就穿翻呢個穿翻啲針啦，個縫合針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嗰個花咧就縫埋佢嘅。好啦，穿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呢邊咧就入棉花啦，塞翻呢個線尾落去先，跟住咧就喺呢度塞棉花啦。
咁棉花就大家塞多塞少，其實咧就視乎各人自己嘅喜好啦。有啲人就鍾意塞多啲，感覺就好似厚實啲咯，朵花。咁有啲就話鍾意塞少啲嘅，因為咧好似撳落去軟腍腍啲，好得意咁樣咯。咁所以大家就睇返你哋自己嘅 preference 啦。咁好啦，塞咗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就將個花咧就撳扁佢，撳扁佢。咁咧就我哋而家縫合啦。咁撳嘅時候咧就呢一個線頭呢個位咧就喺中間。咁跟住我哋咧就要對應揾返對面嘅呢個針目，呢個就係啱啱係佢對面嘅針目啦。咁樣穿呢個線過去，咁啊扯實咗之後，我哋喺拉返過嚟呢邊，我哋又再入多一次，喺返呢一個針目，同一個針目再入去，係啦，縫咗一邊啦，跟住咧就將個花咧就調返轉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縫呢邊啦。咁呢邊咧又係咁樣撳，嗱我哋可以穿咗呢個針先啦，穿喺呢個中間，即係呢一個圈圈中間嘅呢一個針目啦。跟住咧就針勾喺呢個中間穿入去，跟住咧就對應返對面嘅中間嘅針目，咁樣穿返過嚟，係啦。跟住咧又係咁樣拉過嚟，穿返一次過就穿返晒頭先我哋條線穿過嘅位置啦。咁啊扯返實佢，好啦，跟住最後我哋打結啦。打結咧就係又係喺返呢個位，跟住翹一個圈啦，扯實佢，係啦，咁咧就打咗個結噶啦。咁朵花咧就已經成形啦。咁呢個呢個針線咧，我哋咧就喺中間隨便揾一個位穿落去，然後咧呢度揾一個位出返嚟，出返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剪咗個線尾，小心唔好剪斷咗你哋勾咗嘅嗰啲位，係啦。咁咧呢朵花咧就已經完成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咧就會翹返嗰個冷上去啦。咁我而家就會教大家咧勾埋呢個樹葉先。咁樹葉都係需要用鐵線嘅。好啦，咁做樹葉嘅部分咧，我教大家翹咗冷先啦。咁咧又係一邊揸住個冷啦，跟住咁樣翹個尾指喺個尾指上面咁樣翹過，跟住拉返上嚟食指嘅後邊拉落嚟，跟住咧就大拇指同埋中指撳住呢個線頭啦，跟住咧尾指同埋無名指又係咁樣收返埋夾實條冷先。好啦，跟住勾針咧壓條冷落去，向自己轉上嚟，轉上嚟之後咧就將大拇指同埋中指咧推返上去，撳住呢個交叉位啦。然之後咧勾針搭冷翹，拉佢出嚟。咁拉咗出嚟之後咧就唔使扯實佢住嘅，係啦。我哋呢度有一個圈圈，咁係 OK 嘅。我哋跟住就大拇指同埋中指撳住呢個圈圈呢個位。咁我哋咧就之後咧就要起9個鎖鏈針，係啦。咁鎖鏈針點做咧？就係勾針搭住呢條冷翹佢一個，再嚟勾針搭冷翹2，勾針搭冷翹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啦，起完9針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喺呢度攝一條鐵線搭喺嗰個冷上高，係啦，攝一條鐵線，跟住咧就要喺倒2嗱，呢度有少少複雜，不過唔緊要嘅，我慢慢做，大家會睇到嘅。嗱，呢度係第一個針目，呢度係第二個針目。我哋一陣間咧勾咧都係挑呢一個線，就係呢一個針目嘅半個針目啦，我哋叫做。因為一個 V 字咧，我哋為之一個針目，我哋而家淨係挑一半啫，淨係挑呢一條。
挑呢一條，後邊嗰啲我哋都係啦，淨係挑一邊嘅啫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我哋倒二啦，第一個我哋唔勾第二個，咁就喺呢一個針目穿入去，跟住咧就穿入去之後就翹呢條冷出嚟，跟住咧嗱呢個睇住啦，鐵線就會喺呢個位嘅，喺呢個冷嘅上高啦，跟住我哋咧勾針咁樣翹，拉佢出嚟，咁咧就勾咗一個短針啦。好啦，勾咗第一針之後咧，我哋第二針咧又係啦，喺下一個針目度穿入去，記住我哋淨係穿上半個針目係啦，跟住咁樣翹佢啦，拉出嚟，咁樣穿，咁咧就勾咗第二針咯。跟住咧到第三針咧，我哋咧就要勾一個中長針，咁中長針咧就係咁樣翹咗呢條冷先，跟住咧就下一個針目穿入去，落去勾，將呢條冷勾出嚟，咁形成咗3個線圈喺呢個勾針上高啦。勾針搭冷一次過啦，褪晒3個，1、2、3，一次過褪晒3個。咁呢個咧就為之一個中長針啦。跟住我哋要繼續啦，繼續都係勾中長針。咁呢個鐵線咧唔使理佢嘅，總之我哋咧勾嘅時候，你就要將個鐵線咧就貼翻喺我哋呢個鎖鏈針上高就 OK 啦。好啦，第二個咯，跟住第三啦，我哋係翹一個圈啦，喺呢度上半個針目翹入去，跟住咁啊勾出嚟，然之後咧勾咗出嚟之後咧就勾針搭冷再翹，一次過帶晒3個線圈，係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又再繼續咯嗱，大家可以慢慢睇住，我慢少少咁樣做啦，翹入去啦，勾佢出嚟，3個線圈啊嘛，係咪？跟住咧咁啊，一次過帶晒3個線圈出嚟。係啦，一次過帶晒3個線圈。好啦，又再嚟啦，都係啦，翹穿入去，勾佢出嚟，跟住咁樣1、2、3，帶晒3個。好啦，最後一個中長針啦，穿入去喺呢個位勾出嚟，一次過出晒3個線圈。係啦，跟住頭先我咪一開始做咗一個圈圈，我話唔使拉緊嘅，咁我哋就要喺呢個圈圈位裏邊咧，就勾3個短針。咁3個短針咧就係唔使翹線啦，直接喺呢個大嘅圈圈入去，勾條冷出嚟，一針。嗱，嚟到呢個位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條鐵線咧咁樣屈一屈佢，係啦，跟住咧。又係啦，穿入去，咁記住條鐵線咧都要係喺個勾針嘅即係貼住呢個冷啦，2針啦，穿入去第3針，翹，好啦，穿咗之後咧，我哋咧今次咧就可以扯緊呢個線圈啦，將佢咧扯實佢，然後咧個鐵線咧我哋咧就將佢屈翻落嚟，可以對接。因為呢個鐵線咧，我哋咧就會係做咗中間嗰個即係嗰個樹葉嘅中間嗰個位啦，係啦。咁接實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繼續勾埋呢邊咯。頭先我哋咧勾嘅嗰邊咧就係呢個樹葉嘅一邊，咁而家我哋就勾埋另外呢一邊啦。咁中間呢個位咧就係嗰個鐵線個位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咧。對應翻頭先我哋勾嘅，頭先我哋嗰3個短針之前咧，我哋係勾中長針嘅。咁而家我哋繼續啦，都係勾中長針。咁啦，呢度咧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呢有一間間嘅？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勾嘅嗰半個針目嚟嘅。
即係頭先我哋一開始就勾咗半個針木啦，而家咧呢個係另外一半針木。咁今次我哋就會喺呢度入針啦，呢啲位 OK。好啦，咁咧又係啦，翹咗呢條冷先啦，跟住喺呢個位入。咁記得入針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嗰個線尾咧就藏埋喺度。咁咧我哋只要將個線尾咧就貼住呢個鐵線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就穿着去勾出嚟啦，勾咗出嚟有3個線圈喺個勾針上高啦，勾針搭住條冷拉佢出嚟，一次過出晒3個線圈，咁就為之一個中長針。跟住我哋再嚟做第二個啦。OK， 跟住再嚟咯，第3都係啦，喺呢個窿窿度入。跟住第4，其實我哋對應翻頭先嘅對上嘅，我哋係做中長針，咁我哋就繼續做翻中長針就 OK 啦。好，第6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最後頭先係有2針短針嘅，咁我哋咧就做翻2針短針啦。第1針，咁短針咧就係我哋其實唔使翹冷啦，直接穿翻入去出嚟，係啦，咁呢個就完咗。跟住我哋咧就要同翻頭先呢邊第1個針目呢個位咧就做翻一個引拔啦。咁做引拔之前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撳一撳嗰個鐵線啦，做翻嗰個嗰個樹葉嘅形狀先啦。好啦，咁個引拔點做咧？我哋咧就嗱，而家嗰個冷應該就拉去喺呢2個鐵線嘅後邊，跟住勾針咧就要穿過頭先第1個針目呢度，跟住就咁樣勾呢一個冷出嚟，再穿埋呢1個針目，係啦，穿完之後咧，我哋咧拉大個線圈，跟住就將呢個線圈咧勾過呢2個鐵線，跟住咧將佢扯實佢，係啦，咁咧就做咗一個引拔啦。咁嗱，呢個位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後邊呢個鐵線呢個冷咧，我哋可以剪咗佢啦。呢個係頭先嗰個線尾嚟嘅，即係一開始起針嗰個線尾。好啦，咁剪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整個形狀，就執翻靚嗰個樹葉啦。跟住呢個線尾咧，我哋就留翻長少少，因為咧我哋之後咧就要翹呢一個鐵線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拉，即係留長少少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樹葉咧就完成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會教大家咧就合拼埋呢一個花啦。咁個花頭先就講過要翹嗰個冷啦，咁個冷你就呢邊撳住少少嗰個線頭啦，跟住就喺呢個位。咁頂呢個位我哋可以翹多厚少少，當係即係作為一個花托啦。跟住個底咧就咁樣翹落去，其實就係一路咁樣翹，係啦，一路咁樣翹翻啫。咁大家呢 part 可以自己做。咁翹到中間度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咧合拼埋呢個樹葉啦。其實如我諗一個手指甲位，係啦，咁啊合拼翻呢個樹葉，咁就將呢個樹葉咧就翹埋落去。咁跟住咧就一路翹到最尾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用熱熔膠幫佢黐埋佢。好啦，咁大家都組裝咗之後啦，咁可以用同樣嘅方法，咁咧就勾多一朵花花，咁可以勾一朵唔同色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有2朵花花啦，有2朵鬱金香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會勾呢個包裝啦。好
啦，咁個包裝咧，我哋咧就會係全部咧都係用長針嘅。咁但係長針之前咧，我哋就要起咗針先啦。咁就起個鎖鏈針，咁都係咁樣翹佢撳住，跟住咧勾針搭住條冷，翹一個圈上嚟，中指同埋嗰個大拇指撳住，勾針翹拉出嚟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就同頭先勾嗰個樹葉唔同啦，因為頭先個樹葉咧，我哋咧仲要喺翻呢個窿窿度再勾，今次我哋就唔需要嘅，咁所以咧就扯實佢啦。扯實咗之後咧，呢針咧就唔計第一針，我哋而家開始咧就要勾32個鎖鏈針啦。咁就咁樣翹一啦，跟住2，翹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咁大家可以繼續咁樣就勾埋另外嗰20針啦。我哋 total 咧就要勾32針嘅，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，好啦，32個鎖鏈針啦。勾完32個鎖鏈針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到1、2、3到第3針，第3針呢個位咧就開始咧就要勾。嗱，俾大家睇多次，呢個係1、2、3，第3針我哋都係勾挑半個針目嘅啫，因為一個 V 字咁樣為之一個針目，但我哋而家淨係挑半個啫，一陣間就挑半個針目嚟勾一個長針。咁長針係點咧？就係翹冷啦，咁就喺呢一個針目度入穿入去，跟住咧就咁樣勾翻條冷出嚟。咁一次過呢邊咧就有3個針目喺上高啦。咁頭先我哋樹葉咧就係一次過帶晒3個針目，3個線圈。咁今次我哋咧翹冷啦，帶出2個線圈先，再翹多一次冷，又再帶2個線圈。咁勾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又係攞個記號扣啦，喺呢度做一個記號先，係啦，呢個，因為咧我哋完咗呢一個 V 字，先至係呢一針嘅針目，咁我哋就要喺度做個記號扣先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要勾第2個長針咯，又係咁樣翹呢度入，勾翻佢出嚟，跟住咧翹線啦，褪2個針目一次，再翹褪2個針目第2次，然後又再嚟咯，第3針，呢個係一個長針嚟嘅。長針同中長針咧，其實就好似嘅，即係頭先我哋勾樹葉嗰個，我哋叫做中長針，其實就好似。不過中長針咧係一次過帶晒3個針目，但係長針咧我哋就係2個2個咁褪嘅。嗱，褪咗第一次2個啦，再翹，再褪2個，係啦，我哋繼續，都係咁啊，2個2個咁褪，跟住再嚟啦。都係2個2個針目咁樣褪，其實同頭先樹葉一樣嘅，不過就係唔係一次過出晒3個咯，係2個2個咁褪咯。其實勾織點講咧？佢啲針法其實都係差唔多，你明咗之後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咁樣做嘅。咁好啦，呢一行大家咧就可以自己咧。就繼續咁樣用咁樣嘅方法咧，就勾埋剩餘嗰幾針啦，即係我哋勾到去最尾啦。好啦，咁第一行咧，我咧就勾掂最後3個長針啦。咁我咧就示範埋最後3個長針，之後點樣轉第2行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係尾二啦，好啦，最後一個啦，我咧就喺呢度入。好啦。咁勾完啦，呢一行咧就已經勾晒全部嘅都係長針啦。
咁跟住就要到下一行啦。咁大家見到其實我哋一行咧係有呢個係長針之後係有一個高度噶嘛，咁所以我哋下一行咧我哋都要做翻一個高度。咁咧我哋咧就要起咗兩個起立針先，一個兩個要起兩個起立針啦。起立針之後就反轉呢一個我哋勾緊嘅呢個嘢，呢個織物。咁咧跟住就繼續勾第一個針目，就繼續勾長針啦。嗱，咁我哋頭先起咗兩個起立針，跟住咧就呢一個就係我哋對上一針嘅最後一個針目。咁我哋就翹住之後就喺呢一個位度入啦。勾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又係要攞個記號扣。好啦，勾完咧，我哋咧又要攞個記號扣喺呢個位，第一針，即係我哋呢一行嘅第一針咧，做一個記號扣先，係啦。咁跟住咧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啦，都係沿住，總之每一個針目咧，我哋咧都勾一個長針，每一個針目。咁記住一穿咧，我哋咧就係穿晒一整個 V 字嘅，咁係先至為之一個完整嘅針目。即係唔好淨係嗱，唔好挑錯下，大家睇清楚係喺個面，即係最頂呢層嘅呢一個 V 字，呢一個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呢個 V 字咁樣就為之一個完整嘅針目。咁大家咧就要挑嘅時候咧，就係咁樣挑晒呢成個 V 字，跟住再嚟啦，都係一樣咁樣。咁大家又係咁樣啦，一樣嘅方法用長針，咁咧就勾晒第二行一整行先。好啦，咁第二行咧，我咧又係勾剩最後幾針啦，咁同大家一齊勾埋佢啦。呢個係尾二啦，好啦，最後一針咧。我哋咧又係啦，喺呢個記號扣呢個位入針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二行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勾第三行咯。咁同頭先第二行一樣，我哋咧又係咧要起兩個起立針先，即係勾兩個鎖鏈針做起立針，跟住翹條孏啦，然之後咧就喺翻頭先最尾嗰個針目嗰度入針。勾完之後咧，又係攞記號扣，扣翻住第一針，第一個針目，即係個圈圈對落嚟嘅第一個 V 字啦。跟住咧就繼續啦，就勾埋第三行啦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哋其實一路要咁樣勾咧，就要勾7行嘅。咁大家可以自己勾埋其餘嗰5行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勾到最尾第7行嘅最後3個長針啦。呢個係最後一針啦，記號扣呢個位。好，咁勾完之後咧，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咧最後咧就做一個引拔，鎖實佢啦，跟住就可以斷線啦。咁咧呢個嗰個花束嘅包裝咧就完成啦。咁呢個線尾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呢一個縫合針，將佢咧就收埋喺將佢咧就收埋喺嗰個織片嘅上高啦。咁可以咁樣挑中間啦。跟住呢個剪咗佢啦，咁呢邊又係啦。
實收埋呢個線尾咧，其實都好隨意嘅。總之大家咧就係即係挑喺呢啲欄嘅中間啦，將佢收埋去。因為其實我哋之前咧就已經打咗個結，咁其實咧就唔會披後出嚟嘅啦。咁不過我哋而家只係將佢收埋佢，即係等唔好有個線頭喺度，唔係咁好睇啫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呢度咧就可以剪咗佢。好啦，咁呢個包裝咧就完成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要勾埋呢一個綁個花束嘅呢個蝴蝶結。咁呢個咧就係用鎖鏈針嘅。咁都係翹線啦。咁我今次就揀咗呢個紫色啦。咁大家又係啦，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揀唔同嘅顏色。咁又係首先鎖咗一針先啦，跟住就掹實佢啦。掹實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起50個鎖鏈針。咁其實50只係一個 reference 嘅啫。咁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啦，你可以長啲、短啲啊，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同埋都睇翻自己嗰個手個鬆緊度啦。咁如果你手鬆，可能你可以未必使勾咁多針咯。咁你手緊嘅，咁就可能要勾多幾針啦。咁就大家總之大概勾翻相應需要嘅長度就 OK 啦。咁我而家呢度咧就勾咗50針，咁大家都可以大概咁上下啦。咁跟住咧最後就咁樣剪斷條線，跟住呢個拉實佢。咁拉實佢之後咧，我哋咧剪咧就預鬆少少啦，唔好剪得太貼啦，預鬆少少，咁樣收咗個線啦。跟住呢邊咧又係啦，呢邊個線頭咧，我哋又係扯實佢，就係預鬆少少咁樣收咗個線頭，咁咧就 OK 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包裝啦。咁好啦，咁搞掂咗個織片啦，亦都同埋搞掂埋呢一個包裝嘅絲帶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整好咗嘅2朵鬱金香就擺翻喺個包裝嘅上高。係啦，咁大概係咁樣啦，可以一高一低啦。跟住咧就呢度咁樣對接翻上去。對接翻上去之後咧，跟住咧就綁翻嗰個絲帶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大家綁翻嗰個絲帶啦，跟住整理翻個花束咧，咁咧呢一個鬱金香花束咧就完成啦。